歡迎光臨 Super 廚房，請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今日整呢個生炸雞髀。今日喺超級市場買咗一盒雞髀返嚟，將雞髀用刀切開，雞髀肉切開不過唔好切斷啲皮，盡量保持一隻雞髀咁嘅形狀。近雞骨嗰啲肉都切開，咁樣就戒好一隻雞髀啦。點解要戒開隻雞髀呢？就係方便煮嗰時隻雞髀快啲熟。做完一隻再做另外一隻，都係用同一個方法。話咁快，啲雞髀已經戒好晒啦。我哋準備醃料：鹽1茶匙，糖半茶匙，蒜粉約莫1茶匙，五香粉1茶匙，生抽2湯匙，紹興酒1湯匙，用匙羹將佢撈勻，加入少許葱段，再加入3茶匙嘅生粉，用手將佢撈勻，可以醃雞髀啦。將啲雞放入去醃料度，撈勻，話咁快，咁樣就醃完一隻啦。跟住再醃另外一隻，咁樣就可以將佢放入雪櫃，用保鮮紙包住，醃佢大約3至4個鐘。影片睇到嚟呢度，麻煩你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啲雞髀都醃咗大約3、4個鐘啦，咁我哋就搣開保鮮紙，攞隻雞髀出嚟，將啲葱唔要，將雞髀紙預先用保鮮紙抹乾淨，熱鑊落油，放隻筷子落去測試啲油溫，見到啲筷子起泡啦，即係啲油溫已到達180度啦。你就放入雞髀，轉中火，將雞髀一面炸大約4分鐘。過咗4分鐘啦，咁我哋就夾起隻雞髀，睇下佢得唔得？哇，都好靚，都炸得。咁我哋就反轉，再炸多佢4分鐘。又過多4分鐘啦，啲雞髀已經炸到脆晒啦。咁我哋就夾起佢。跟住就開大火，放返啲雞髀落去，每邊炸多佢2分鐘。主要作用係逼出雞髀裏邊嗰啲油。嗱，咁快已經過咗2分鐘啦，咁我哋就拎返起隻炸雞髀。生炸脆雞髀咁樣就完成咗啦。
睇完片之後記得俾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。